又係我 Sally 啊！我哋每個禮拜都會同大家分享影音界同埋科技界嘅最新消息。上個禮拜嘅消費券特集，唔知大家有冇揀到啱心水嘅產品呢？希望大家都可以揾到心儀嘅產品去購買啦。唔講咁多啦，即刻開始今期熱話。Disney Plus 啱啱喺 Apple TV 4K 加推咗新升級，終於可以利用 Spatial Audio 音效嚟到收睇 Disney Plus 嘅影片啦。今次升級係 2.9.5 版本，大家可以透過 AirPods Pro、AirPods Max 同埋 AirPods 3耳機體驗新功能。新升級亦都解除咗 Disney Plus 嘅 Apple HomePod 喇叭 Atmos 音效輸出限制，令到 HomePod 終於都可以大展身手啦。雖然新升級一度令到 Android TV 輸出唔到 Disney Plus 上面嘅 Atmos 音效，但係已經妥善解決咗呢個問題啦。打算體驗新功能嘅朋友咧，不妨都檢查一下有冇更新到最新嘅版本啦。Yamaha 旗下嘅 Yamaha Design Laboratory 系列最近推出咗多款極具玩味嘅音樂數碼新品，當中焦點就落喺一款叫做 Turn-T 嘅虛擬黑膠唱盤身上啦。Turn-T 參照真實黑膠唱盤設計，但係唱針就改以觸控筆取代。大家只係需要喺手機下載相關應用程式，選擇喜歡嘅黑膠唱片，並將虛擬唱針放喺手機熒幕上面，虛擬唱盤就會隨即播放出悠揚嘅樂章㗎啦。雖然官方尚未公布 Yamaha Turn-T 嘅定價同埋推出日期，但係外觀同埋操作咧都足以令影音玩家期待啦。Insta360 推出首款三軸雲台相機，不過今次推出嘅係 Webcam 而唔係佢哋出開嘅運動相機。Insta360 Link 搭載多種智能功能，最實用嘅就係 AI 追蹤主體功能。啟用之後，即使係主體不斷咁樣移動，都可以控制雲台自動追蹤主體，亦都可以透過手勢操控嚟到進行 Zoom In、Zoom Out 等嘅功能。最高支援 4K 同埋 1080p HDR 影片，我哋實測過畫面質素絕對比市場上面大部分 Webcam 都要出色啊！ Fox 子公司 Premium Audio Company 宣布，安橋音響將會喺今年秋季重返歐洲市場，而 Sharp 將會接管所有生產業務，連帶 Integra 同埋 Pioneer 兩大品牌嘅影音產品，亦都即將會再次登陸歐洲同埋中東等地。因為 Fox 同埋 Sharp 早喺2021年已經成功購入咗安橋音響部門嘅擁有權，所以唔受安橋總公司破產影響。至於安橋、Integra 同埋 Pioneer 嘅銷售額喺過去一年錄得到4600萬美元嘅增長，無疑為品牌打下咗一支強心針，值得大家繼續支持啊！外媒表示 ，Apple 計劃再次推出12寸超輕薄嘅 MacBook， 對上一次推出12寸 MacBook 已經係2015年嘅事啦。當時採用咗 Intel 超低電壓處理器，雖然有唔錯嘅續航力，但係運算效能咧就偏低啦。時至今日 ，Apple M 系列處理器性能功耗表現非常出色，用喺12寸 MacBook 相信就能夠實現超薄機身同埋唔錯嘅性能啦。亦都有傳今年年底將會推出27寸螢幕嘅 iMac Pro， 搭載全新 M2 Pro 或者係 M2 Max 處理器，需要大螢幕嘅用家咧就要留意啦。適逢《阿凡達2》即將喺本年底壓軸上映，導演詹士金馬倫最近亦都公布咗首集《阿凡達》同埋經典作《鐵達尼號》嘅重映計劃。消息指，詹士金馬倫嘅製作公司已經為兩部舊作進行高幀率 4K HDR 處理，相比過去以插幀方式提高流暢度 ，True Cut Motion 可以俾製作人制定運動模糊同埋幀格速率嘅比例，喺真實感同埋電影感之間可以取得更好嘅平衡。行動處理器大廠 Qualcomm 宣布將會喺11月15號去到17號舉行 Snapdragon 技術高峰會，到時將會發表新款旗艦處理器 Snapdragon X Gen 2，預計新處理器會使用台積電4納米製程，性能、功耗同埋發電都會有大幅嘅進步。早前改用台積電製程嘅 Snapdragon X Plus Gen 1整體效能比 Samsung 製程嘅 X Gen 1有提升，所以嚟緊嘅 X Gen 2實際表現亦都非常值得期待啊！
Backbone 同 Sony 合作推出 PlayStation 版嘅 iPhone 專用遊戲手掣，功能同標準版嘅 Backbone One 相同，具備 Backbone App 啟動鍵以及係畫面錄製按鍵，亦都配備 3.5mm 耳機接口同埋 Lightning 充電接口。PlayStation 版嘅設計同 PS5 非常相似，機背加上 PlayStation 標誌，鍾意用手機打機嘅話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啦！有網民喺測試版 tvOS 16升級入面發現針對 AV1 編碼嘅模組，令到大家懷疑 Apple TV 會唔會喺短期內加推 8K 播放支援呢？現時 YouTube 同埋 Netflix 已經逐步將影片變更做 AV1 編碼，可以降低對網絡同埋儲存空間負擔。外界估計 Apple 好快就會喺 tvOS、iOS、iPadOS 同埋 macOS 上面加推 AV1 支援。不過外媒 HDTV Test 指 Apple TV 4K 2021嘅 A12 Bionic 晶片並唔支援 AV1 硬體解碼，最高只可以支援到18Gbps 輸出，唔足以滿足 8K 影像嘅需求。坊間更加預計 Apple 好有機會喺新版 Apple TV 2022上面追加 8K 功能，有意追求更高質影像體驗嘅朋友咧，都不妨稍等一下啦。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如果你鍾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 條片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仲要撳埋個鐘仔喎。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